又係我切個大王嘅家啦。最近我琴日喺嗰個旺角東嘅金魚街度買咗隻烏龜啊！我叫佢個小健。嗱，大家睇下，佢唔可以睇佢而家咁喐得咁細啦，即係佢冇喐過啦。其實佢好精靈嘅，佢成日爬對牆。大家睇下呢隻唔知係男定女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係男的話就叫佢小健啦；如果係女的話就叫佢健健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平時俾佢食嘅龜啦。大家睇下，如果有人識啲龜糧有啲好啲的話咧，你哋可以推介俾我嘅。呢個嘅過期日子，27年先過期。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呢個咧我覺得幾型下，跟住仲擺咗個小石仔。個龜暫時就俾佢，因為唔生係因為俾佢透透氣，而且而家又冇開冷氣。嗱，跟住咧，哇！你睇下，跟住隻龜呢隻係屬於巴西龜，係咯，跟住咧。我哋平時仲會餵少少紅草俾佢食嘅，佢幾中意嗰隻。但係最近唔知點解咧，佢冇食龜啦。大家睇下隻烏龜，哇！最近佢都冇乜食龜啦。呢個係我今日啱啱餵嘅一粒龜啦，但係佢到而家都未食。已經餵咗好耐，你可以睇到。跟住有嚿石頭啦，平時會趴喺石頭度休息。水唔可以太深嘅，聽嗰啲維基百科講，所以我就冇咁將啲水浸到冇咁深咯。換水的話，我哋係會將佢曬2日咁，當整走啲氯氣嗰啲。因為上次我有隻烏龜叫淡仔，將佢因為吸得唔清楚係咪吸得太多氯氣而死。幾靚啊！你睇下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嗱，記得訂閱，俾個 like 我哋，咁我就會拍更多關於呢隻可愛嘅烏龜嘅視頻㗎啦。好啦，就咁話，拜拜。